早晨，欢迎大家出席香港辩论超级联赛咧甲组嘅第五轮赛事嘅。今日嘅辩题系选秀节目对青少年影响弊大于利。咁啊，我哋今日嘅正方咧系天主教崇德英文书院，反方系保协会上智英文书院。咁啊，而家咧等我介绍咧双方嘅辩员先。首先咧，正方嘅主辩系刘奕就同学，一副张婉静同学。二副刘家庆同学，结辩黄美娴同学。反方的开辩是黄卓南同学，一副袁如心同学，二副高卓贤同学，结辩是张思慧同学。我提一提咧，就係正方你哋嘅鏡頭咧個 internet 有少少lag嘅，咁所以咧特別咧就提一提你咧，一陣間如果你要處理咧嗰啲計時嘅問題嘅時候咧，最好有翻啲 buffer 啦，因為我見你哋lag咗一兩秒嘅。好，咁今日咧我哋好高興咧請到三位嘅評判啦，就係為今場嘅賽事嘅評分嘅，佢哋分別係咧喇沙書院嘅辯論隊顧問譚仲麟先生，咁啊歡迎曬，多謝曬，多謝曬，係啦。另外咧就係堅樂中學辯論隊嘅負責老師潘俊賢老師，潘 Sir， 多謝曬。好。咁第三位咧就我自己啦，咁我係做傳媒嘅，以前而家係辯論顧問，我叫黃傑偉，咁多謝大家。我哋而家咧就正式開始啦，好唔好啊？咁我哋首先咧就係請正方嘅主辯劉奕就同學，你係有四分鐘時間嘅。可以。丁。在座各位大家好，相信各位冇睇过都会听过全民造星去到 Produce 101，可以见到选秀节目蔚然成风，百花齐放。值得注意嘅系，现时最流行嘅选秀节目系偶像选秀类。以中国为例，就系睇琴日百度综艺搜寻排行，已经有七部系关于偶像育成，包括《乘风破浪的姐姐》、《偶像练习生》，所以讨论辩题更加需要针对呢啲主流嘅选秀节目。这类节目只培养素人成为新星，但和过往明星出道不同，选秀节目更加注重由下而上，不再由制作人或者经理公司主导，反而加入更加多的互动元素，令公众参与甚至乎左右结果，就像投票一样。不过作为商业化的真人秀，选秀节目虽然以竞技为包装，但实质都会同样带起话题，保持节目的新鲜热度，从中赚取更加多的广告费。然而中国已经开始管制这些节目的制作方式，就好像未成年人不可以再参加这些选秀节目，原因就是因为青少年深受选秀节目影响。正本清源，官乎世卫组织定义，青少年是指10至19岁的人士，而综合不同的研究，不难发现青少年有两个特点：一，心智未成熟，青少年作出决定的时候未能成熟地思考，因此卫生署指出青少年更加容易模仿或者崇拜他人，并且为得到其他人的认同而放弃自己的观点，受羊群心理影响。二，建立自尊的关键时期，青少年开始有自我意识，会对自己作出评价。故艾瑞克心理发展社会阶段都指出，青少年发展目标需要建立自我形象和自我认同去维持自尊。所以要衡量今日的辩题，就需要审视选秀节目可不可以帮助青少年克服青春期挑战，建立自我形象。我方认为不可以，原因有二：一，加剧从众行为，疯狂追星，浪费时间。选秀节目的互动元素令观众投入感更加大，更容易泥足深陷于追星活动入面，加上青少年心智未成熟，容易受朋辈影响的特质，令到他们跟随偶像应援团，继而作出有问题的粉丝活动，例如因为要帮心仪偶像冲排名而打头，亦真系花钱买票头。连全国人大代表陈海怡亦都批评，在校学生谢泰案大部分是因为粉丝应援等追星行为而产生，影响到学生个人的成长。另一方面，青少年有更加大的动机去模仿其他人，成为私生饭，就是因为他们认为自己有份捧红自己的偶像。就好像当年姜涛在社交媒体表达被跟踪的困扰的时候，有班粉丝竟然说姜糖捧红你都可以踩低你。由此可见，选秀节目加剧了原有的追星文化，青少年更加是渴望操纵偶像，这件事更加容易激发他们做出极端的粉丝行为，不单止浪费金钱，同样浪费时间。访问有方同学了，有青少年一年使成80,000元追星，是不是这样都要合理追星呢？二，节目效果为求出位，损害青年自尊，选秀节目以利益为先，经常性制造节目的效果，有意无意地引起偶像为中心的讨论，就像韩国节目 Produce X101 的练习生金宇锡被恶魔剪辑，被制造高傲自大不理队友的形象。换言之，节目为求知名度，不惜引起负面讨论，对青少年的参加者的引荐和攻击逐渐增加，
打击自尊心，难以建立自我认同，对成长百害而无一利。更何况节目放大评判观众的评批评，青少年可能为了迎合大众的舆论而改变自己。十三岁时候参加大台星梦传奇的詹天文，就是为了参赛而减6公斤。青少年受舆论影响改变自己，难以沉默经自己思考所建构的自我观念。所以最后想问翻有位同学，选秀节目是不是以赚钱为主呢？多谢各位。正方所用的时间是3分59秒，没有过时，是无需扣分的。现在请反方的主辩同学。可以。丁。主席、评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刚刚有方同学的主辩一出来就跟我们说会有私生化的问题出现。但是我们看到的就是有明星就有私生化。他选择等于他就想做明星。他想做明星面对私生化又有什么所谓呢？有方同学是不是又反对了所有明星呢？电台中的选秀节目有别于一般有剧本的综艺，是一种以真实为主，拍摄选手在参加节目时候一切活动的综艺，包括练习、日常的一点一滴等等，可以大致分为两种类型。第一就是要求选手在特定范畴内很突出的个人专项类，包括选秀全日的 Master Chef、考验歌后的我是歌手等。第二就是成团类，例如青春有你、偶像练习等等，选拔几个综合能力优秀的人组团快速出道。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定义，青少年的年龄由10岁去到19岁之间。根据心理学家 Erickson 提出的自我认同，青少年要进行探索和体验，以找到兴趣和未来生涯方向。因此，青少年的时期正正就是身份定位发展的阶段，会更加积极地尝试不同的事物，透视自己到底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衡量辩题的准则就是选秀可不可以符合到青少年的特质，满足他们现阶段的需求。我方反对辩题基于以下两大理由。第一，输出正面价值观。青少年正处于发展身份和认同、个人自尊的重要阶段。美国作家 Peter Gross 指出，就青少年时期的心理变化而言，偶像崇拜是青少年自我确认的重要手段。因此，青少年十分需要一个榜样，激发内在的潜力，定义未来的目标。选秀节目可以让青少年望着选手一日一日地进步，他们会将这个过程将选手视为榜样，并被选手的努力和各种正面的价值观潜移默化地影响，从而帮助他们定立目标，培养身份认同。例如朴智勋 Never 的粉卡在他出道1年之内，以智勋的名义先后捐款7次，总金额更加超过5000万韩元，用来帮助弱势群体。可见粉丝视他们为偶像榜样的时候，就会因为他们的影响，就为他们做少少嘢的心态，自发做公益，因此而带来正面的影响。另一边，选秀节目亦都好积极咁样输出正面嘅价值观。以青春有你二为例啊，成功出道嘅刘宇欣、陆柯儿都唔系大众女团审美嘅标准，而节目组更加系点名该次主题为重新定义女团。唔通有班同学觉得节目组自宣扬唔应该女性定型呢一样嘢系错嘅咩？讲翻翻有班同学啦，青少年因为选手而变得更加好，对佢哋嘅成长是否有利？第二，可以给予青少年追梦嘅机会。喺选秀节目出现之前，青少年想要出道，大多仲系可以依靠经纪公司。然而，又系咪所有人都可以着到韩国 SM、JYP 等等嘅大公司呢？当大公司垄断市场嘅时候，进入小公司嘅练习生好多冇资源、冇名气，成为晒沧海遗珠啊！而选秀节目放低咗佢哋追梦嘅成本，令到佢哋可以一展所长。以韩国 Produce 101选秀节目出身嘅 One One 中，就有一半以上嘅成员就属于比较冇名气嘅经纪公司，例如第一名。張丹妮，如果沒有節目被他們在鏡頭面前斬頭露角，很可能就此隱沒了在韓國數千名練習生當中，沒辦法獲得現在的成就。又比如說素人，好像少女101的成員段奧娟，選秀之前她都是一個素人，好像我們一樣的普通人，但因為創造節目創造因為選秀節目創造101令到大眾認識到她，以第四名的高位出道。可見不論是素人還是有公司的人都可以參加選秀節目，無疑是為他們提供了一個可以追夢並成為明星的機會。而有班同學講了這麼多選秀節目的壞處，明顯是不想他出現了。有班同學又是不是想置那些空有才華他苦於沒有機會表演和出道的追夢少年於不顧呢？最後反問有班同學，選秀節目弊大於利，是不是就希望禁止選秀節目的出現？有才華的年輕人屈屈不得志，就是他最好的結局呢？多謝各位。正方反方开辩所用时间4分04秒，冇过时，无需扣分。
而家咧就进入咧台上发问嘅环节嘅。咁请问正方嘅同学可以派出边一位去问问题咧？正方派出二副，可以。正。在各位大家好，有方咧今日觉得咧选秀节目咧有好多唔同类型，会带到咧好形象，会带到咧带领到一啲新嘅热潮，好嘅热潮。但系咧已经同你讲过啦，睇选秀节目咧要睇整体，而我方今日咧正正见到主流就系偶像类型嘅选秀节目，所以咧我方主编讲过啦，呢啲偶像类型嘅选秀节目咧就会有更多互动嘅元素，提升观众嘅投入度，加剧咗啲私生饭嘅文化，所以咧有方咧竟然同我哋讲话咧，当啲私生饭危害到嗰啲人嘅安全嘅时候咧，有方话咧你已经一早应该要预咗，所以咧就算当我方咧退一万步啦，就算讲你口中嘅多元化市场。依家咧，中國咧去年釋出嘅廣播人節目規定限制咧，未成年人咧唔可以出演選秀節目。所以咧，想問友方啦，你既然覺得選秀節目冇問題，點解中國要禁止曬所有青少年參加呢啲選秀節目咧？多謝各位。啱好五十六秒，咁而家開始咧係計個準備時間。叮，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嘅主辯同學回應。可以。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首先，我哋如果覺得青少年有興趣去參加節目，有興趣做明星，我哋要隨時歡迎佢哋去參加啲選秀節目。另外，有方同學講到嘅私生飯啦，呢樣根本就唔係選秀節目嘅問題。係咪選秀節目出現咗就代表私生飯會增加咧？唔係噶嘛，有方同學。就算佢係而家新世代、時代少年團、9% 等等。他們都會有很多不同的私生飯去騷擾他們，有方同學是不是就禁止了一切這些所有新的團體出現呢？多謝各位。好，所用時間32秒，接著我們請反方的台上同學。可以。叮。在座各位大家好，有方說到現在這些選秀節目會引起選手的負面評價，但其實我們看看現在現況是什麼，原來現在現況是普通練習生都有機會引起負面評價，只要公司發布他們的選秀片段或者練習片段都有機會引起負面評價。例子是例如防彈少年團的金泰亨，他是最後一個公布的練習生出道的成員，但是他公布了這些練習片段之後都有很多的負面評價，說他為什麼是最後一個，為什麼會空降加入防彈少年團。所以想問一下友方，在你立場底下，是不是這些普通選手都不應該有呢？因為它會引起負面評價，那是不是不應該有明星呢？多謝各位。所用時間38秒，沒有過時的，現在一分鐘準備時間是開始的。叮。時間夠，請正方的主辯。是，可以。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首先多謝友方同我提問啦。其實咧，我方嘅重點咧，從來都唔係擺喺選秀節目會引起負面評價呢樣嘢。個重點係應該係影呢啲選秀節目影響到青少年啊嘛。好啦，回答翻友方同學嘅問題啦，係咪唔可以有明星嘅出現啊？係咪我哋從來都否認呢啲明星？唔係，我方唔係成日啲唔係否認明星嘅出現。但係而家友方同學今日講嗰啲普通嘅選秀節目，我哋而家我方主編啱啱都講咗啦，我哋睇緊嘅唔係。普通的選秀節目嘛，而家我哋見到嘅選秀節目係有惡意剪輯啊嘛，見到Produce X101嘅入邊都俾人惡意剪輯啊，做一個唔理團隊嘅一個人啦。咁呢啲節目唔係有惡意剪輯嘅時候，唔係會更加影響到更加影響到嗰啲人，而去影響到青少年咧？而有方同學啱啱都同我哋講話有人可以影響到人哋參加呢啲捐款嘅活動，但係有幾多有冇實質嘅數據？有幾多個青少年因為咁樣而去參加到捐款咧？所以唔麻煩有方同學喺後場解釋翻清楚。好了，我們現在就到這個副辯的時間，先是正方的一副，有三分鐘的時間，請正方一副準備了。叮。各位大家好，先看友方的標準。友方同我們說青少年這個時候需要多元發展，知道自己想要什麼，大家不是正正自相矛盾咯？希望青少年去那些選秀節目上面付出他們的時間，甚付出他們大量的時間，根本呢就發展不到其他東西。所以想問友方，在選秀節目之下，他們的多元發展是多了還是少了呢？即係嚟到一副位置啦，我哋不妨睇三樣嘢。第一，有方同我哋講話咧，係一個好好嘅追夢平台，但係佢冇比較過呢個利處背後要付出啲乜嘢弊處。先睇有方口中寥寥可數嘅成功例子，喺佢嘅風光亮麗背後付出咗啲乜嘢？付出咗學業、精神同健康，佢哋嘅訓練時間咧甚至係極長。
歌手陈芳宇讲过，在他 JYP 练习的时候，他每天要练习超过九个钟头，而这个事情就即时可以反映到青少年用大量时间去这个节目身上，根本就发展不到其他东西，那又是不是多元发展呢？第二，我们看一些失败例子是成千上万的，有方面是完全没理过他们的，因为有方面是一句关于他们的失败例子都没提过，他们付出同等成本但一直都没收获，是不是有方口中的成功例子呢？付出就很值得，很有利处，而成千上万人的弊处呢，有方就不应该讨论，只字不提。所以做利弊比较，成功风光例子极少数，失败失落例子司空见惯，有方怎样可以论证到是利大于弊呢？而今天我方觉得是今天不是不给青少年去追梦，即是希望他们在去冲的时候，去追梦的时候，理性分析究竟付出和收获成不成正比，衡量当中的利弊关系嘛。而今天最为人诟病的选秀节目就是它的公平公正问题，选秀节目以利益为先，制造出位节目效果吸引观众，恶意剪接做慢大多出现，包括在韩国节目 Produce 48当中故意修改投票结果，连节目制作人安俊英在逮捕后也都承认做慢，而当中呼声很高的练习生无预警跌出出道名单，辛苦了这么久什么努力都被白费了，所以为了一个人家已经内定了的节目而努力，那这些努力不是白费了？难道有方觉得这些仍然对他们很有利处吗？甚至有方跟我们讲了一些小公司和素人可以得到他们的发展机会，但原来今天见到在这个不公平的情况之下，节目内定了之下，一些小公司根本就没办法可以耀眼得到，没办法可以告诉人自己的才能，甚至有方自己主编所讲的段奥娟例子，其实呢原来他在未参加之前已经是抖音上面的网络红人，那他究竟又是不是素人呢？所以有方要解释清楚。而今天我们见到有方第三就跟我们有方第二就跟我们讲节目里面的内容可以推动青少年，但他以偏概全跟我们讲话呢，慈善节目里面可以有好有坏，咁啊正正证明咗有方同学所讲嘅可以有负面影响咯，甚至喺摇滚选秀节目入边第九季嘅参加者被揭发集体吸食大麻，有方点样肯定一个选秀节目入边一定只有正面内容影响到，唔会有坏内容呢？最后我哋睇下一啲明星同埋私生饭嘅问题，有方话做得明星就有私生饭，咁同我喺印度街头着一件坦衣露胸嘅衫，就等于抵俾人强奸。有啲咩分別呢？邏輯根本唔合理，所以選秀節目咧令到瘋狂粉絲變多，喺創造101年，萬美琪同吳宣儀排名相若，可見咧佢哋令到互片價值觀咧受到影響多咗個位。所用時間一副正方3分09秒，冇過時，無需扣分。而家請反方嘅一副同學都係有3分鐘時間，可以嗎？可以。叮。在座各位，大家先由兩方面睇有方成條主線。第一係睇選手方面，有方今日咧覺得弊大於利啊，但係覺得明星係應該出現喎。有方同學，你口口聲聲講到咁支持選手發展啊，但係覺得唔應該透過選秀節目嘅時候，想問有方啊，你有咩其他平台俾佢展現佢嘅才，去順利發展咧？嗱，跟住再睇有方同學話咧啲節目惡意剪輯選手啊，先唔講咧你啲惡意剪輯，其實好多係粉絲嘅咯。我今日個偶像可能入節目入邊有少少負面形象。他都會覺得是惡意剪輯陰謀論嚟喎，又話有一行你都識講，你都分辨到惡意剪輯啦。其他青少年會分辨唔到咩？青少年係冇判斷能力嘅咩？佢哋會自我分析噶嘛。嗱，所以再睇啦，你睇你講啲講到話惡意剪輯問題咁大嘅時候，有幾多青少年因此而受到影響，感受到誤會咧？嗱，跟住再睇有翻圖畫，唔係啊，跟住班選手參加咗啫咧，有網絡攻擊，心理壓力好大喎。但係想到咪就先有翻圖，你講起心理攻擊。因為無論我有冇參加選秀節目，可能我單純透過啲傳統方式出道嘅時候都會有嘅喎。不如由我哋論證一下，點解呢啲選秀節目引起咗網絡輿論就弊大於利咧？有冇係為反對曬成個網絡嘅出現咧？嗱，跟住不如雙方而家後者方而家選秀節目有咩特點係幫到佢哋需要先？一點咧，有冇從來都冇講過㗎？有冇佢話咧？唔係啊，因為啲選秀節目我輸咗咧就冇人俾我嘅喎，係咪要先？我睇啲成功例子。在高等 Rapper 2入面的吳淡錄是輸在第二輪的時候輸了王子半決賽前全止步，但節目結束了之後他和節目之中擁有著 Canonical Sura 的大細音樂人排廠 Million Bucket 簽約，在今年6月的時候推出了首張個人作品 CH 出道，這是什麼？是選秀節目帶來的人物，令到就算輸了選秀都可以順利出道。不如由我哋解釋下，我不如如果唔參加呢個節目，我單純喺傳統方式出道嘅，可唔可以有同樣嘅效果啦？嗱，跟住睇第二點，喺觀眾層面上，有冇話咧？今日唔係啊，我哋睇啲節目咧，好浪費時間，好浪費金錢啊，係咪先？咁我你講到咁出咗啲唔理性消費，但係問題
從來由頭到尾都負擔過，其實有咩問題啊？不如由翻你談論先嚇，嗰啲瘋狂打頭嘅人係有幾大嘅普及度？啲青少年係有幾黐線先算啦。嗱，跟住再講啦，有私生飯問題，問老師有分學，我咁嘅私生飯係無論點樣都會出現嘅喎。我今日喺傳統傳統方式出到，其實好似火打少年咁樣，好似大把私生飯嘅。所以最後講到尾咧，要睇下有分學你所講嘅遺傳係咪傳統傳統方式都有先，傳統方式都有，其實有乜嘢冇論性咁，啲選擇點樣引起啲問題？所以結論係點樣？因為節目出現係弊大於利，有分都要論證下普及度係有幾多。多謝各位。粉方一副所用時間2分52秒，冇過時，無需扣分。而家請正方嘅二副同學。丁。在座各位大家好，听完咧有分学两个辩位啦，有分同学觉得咧青少年最需要系啲乜嘢咧？系需要咧更加积极、更加积极咁样咧去参与唔同嘅活动。這個、呢个咧我方当然同意，但系咧一副咧同你讲过啦，佢哋背后付出嘅代价系咪真系值得咧？有方完全咧冇回应过，所以咧依家咧不妨咧真相信大家依家都听咗好多唔少关于选秀节目对青少年嘅利同弊。所以咧嚟到二副咧，不妨嚟同大家做个比较。首先咧，就从三个青少年嘅特质出发。第一个咧就系注重自我形象。咁咧有方同其他出道方法咧同样有批评。所以咧，点解今日咧嗰啲青少年一定要入娱乐圈咧？都因为见到咧。娛樂圈咧，既然對佢哋影響咁大，既然有方同學都承認咗係有啲咁嚴重嘅批評嘅時候，咁啲青少年咪唔好入娛樂圈咯。好似我方頭先台上發問都問過你啦，點解咧中國要禁止呢啲啊？咪就係正正咧，佢想保護呢啲青少年，正正咧就係唔想俾佢哋喺節目度咧到嘅地方。所以咧，第二今日咧有方同學講到咧，惡意剪輯咧其實只係個人感官嚟嘅咋。今日咧可以因為今日可以因為佢侮辱我偶像，所以咧我就覺得佢一定係惡意剪輯。但咧先不論咧呢惡意剪輯咧究竟係剪輯到幾咁誇張，甚至扭曲事實啦，同時咧亦都係摧毀緊本身嗰個青少年佢自己嘅形象。今日咧當青少年佢哋建立緊自我形象嘅時候，今日有方同學唔係要去保護佢哋，反而咧就要更加話惡意剪輯冇問題咧嚟摧毀佢哋嘅自信心，咁樣又合唔合理咧？所以咧。再睇嘅就係今日有方同學同我哋講話咧，你輸咗其實咧你都可以同樣可以有出到道啊，可以有更加大嘅發展空間。但今日咧睇翻嘅正正就係見到你所講嘅人究竟係人數有幾多咧？相反咧，見到成功真正成功例子咧寥寥可數。相反咧，我方問過你嗰啲咧失敗冇曬人生目標好慘嗰啲咧，有方完全冇論證過，所以咧。有方講到咧，今日佢哋可以有名氣，可以成功嘅同時，更加多嘅人咧係因為咁樣而臭名遠播，俾人批評，俾人惡意剪輯。所以咧，有方咧唔該唔好再窮舉孤例啦，因為咧今日落敗嘅人咧，永遠比出面勝出嘅人多好多倍。所以咧，同大家計翻條數，今日咧你成功追夢咧嘅數咧係一，而咧你失敗追夢嘅數咧係-1，所以咧。今日你成功追梦是一个人，但是你失败追梦讲的是可能为数百人的时候，相信大家来到这里都应该清楚知道今日的辩题应该是利多于弊。多谢各位。正方二副所用时间2分48秒，没过时，无需扣分。跟着呢请反方的二副同学。准备好吗？可以。丁。在各位大家好，有方矛盾，一副主辩同我方讲咧，佢支持选手发展，但系二副咧就话如果佢但系咧二副咧又话咩唔好入娱乐圈咯，所以到底咧你而家系支持紧呢班青少年去发展佢哋梦想，定还是扼杀紧佢哋梦想咧？我方完全唔清楚。所以我哋今日审视全场咧，我哋可以从三个方面嚟睇。第一，有方一副咧，佢讲到话而家呢啲选手节目内容咧会带出错误嘅价值观俾青少年，佢话咧原来啲选手咧吸食大麻。但我想問你的是，到底有多少青少年是看完這班選手，見到知道這班選手吃大麻之後自己又跟去吃呢？如果你覺得這個問題這麼嚴重，那麼麻煩你跟我交出數字論證普遍性。好，去到第二，他說原來要付出，他說我方沒有回應付出代價，我現在就回答你。他說他
一副嘅時候咧，有講到就係話咧，原來呢一班參加嘅選手咧，佢要付出佢哋嘅汗液啦、精神同埋健康啦，甚至有啲人咧係未成年去參加嘅，佢就問啦，到底呢班人咧嘅汗液啊，我哋應該點樣去顧及咧？但係咧，我哋見到咧，原來唔係淨得選秀節目咧先至有一班未成年嘅出道明星咯，例如係 TFBOYS 當年出道嘅時候咧，佢都係未成年噶，又例如係時代少年嘅劉耀文啦，佢到依家都仲係未成年，仲係15歲，咁所以喺呢立場底下，係咪你覺得咧呢一班未成年嘅人咧都唔應該出道，甚至呢啲明星而家咧明星出道嘅大趨勢就係揾一班未成年嘅人咧去趕上一個發展嘅潮流咯，所以喺呢立場底下，呢啲係咪全部都唔應該出現咧？新嘅音樂團體都唔應該有咧？而佢又話啦，原來依家咧有成千上萬嘅人咧係失敗噶，但係咧有幾多人係失敗？到底有咩人係失敗咧？有方講咯，但我見到嘅係咩咧？有方依家佢淨係睇一班成功出道嘅人先至叫做先至叫做成功咯，但係咧選唔到嗰班咧佢就叫做失敗，但唔係咁睇噶嘛。我哋睇下青離二嘅乃曼選手啊，佢咧喺參加呢個節目咧，雖然落選，但佢到依家咧發展得好好，佢依家咧仲可以做説唱工作，佢咧有好嘅發展，吸引到好多粉絲，所以見到咧，原來佢哋咧嘅發展都係好好，完全唔係失敗咯。然後第三有惡意剪輯，有方咧佢係咁話咧，呢啲惡意剪輯對呢啲選手造成有好大心理壓力。先唔講咧，有方咧已經一直都冇交代到底有幾大壓力啦，有幾多人咧係真係受到呢啲嘅惡意評論咧影響到啦。但係咧，我哋見到原來咧呢啲惡意剪輯咧，其實係無形中咧係對呢啲選手啦呢、這個選秀節目咧造成增加熱度。對於一班真係想出道、吸引更多眼光嘅選手而言咧，呢啲先係可以幫助佢成名啦，可以幫助佢喺呢個明星嘅事業上面發展得更好嘅方法咯。所以咧係有分要論證到底有幾多人嘅心理壓力係因為呢啲惡意剪輯嘅評論咧而影響到啦。而參加選秀節目嘅青少年咧，希望有人想見證自己嘅努力發光發亮嘅時刻，但如果要喺人前嘅角度諗，仲要喺人後嘅角度諗，呢班選手希望達成啲咩目標呢？以工協少良為例，佢曾經就接受過訪問，被問到有咩原因令到佢想參加選秀節目，即係Produce48啦。佢就話咧喺 AKB48咧，不論係單曲中心位置定還是演出日劇嘅成就已經達成咗。如果咧去韓國參加訓練咧，已經可以令到實力增加更上一層樓。所以咧，我哋應該再睇嘅係選手自己嘅目標，一次見題你不成立，多謝各位。二副所用時間咧係3分08秒，冇過時，無需扣分。好，咁啊，而家咧到台下發問嘅環節啦。台下發問嘅環節咧，我想請咧台下嘅同學講嘢之前，一定要咧係開著個 cam 嚇。呢一個環節咧係有兩 part 嘅，咁啊同樣發問咧就係1分鐘嘅時間啦。咁啊今次會有叮喎，15秒前咧就會有一叮，即係話同學問問題咧係問到第45秒咧，我就會有一叮噶啦。咁之後咧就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回答咧同樣係1分鐘嘅時間。第一條台下發問係正方嘅，請問正方嘅台下同學喺度嗎？是，请你讲两声，听听。是咪是咪？系，评判冇问题吗 ？OK， 好嘅。嗱，咁你系有1分鐘时间，记住啦。听到我一叮咧，我举呢个牌嘅时候咧，呢个30秒系唔啱嘅吓，仲有15秒。OK， 明白吗？睇到咯，好，准备好未？可以话俾我知。可以。叮。在座各位大家好，講完觀眾嘅角度，不妨睇一睇參賽者點樣諗呢啲節目。有方講到好好聽噶。年輕人透過呢啲節目一展所長，有啲咩唔好呢？但有方偏偏唔講，成功冠軍嘅其實得一個，背後失敗嘅有幾百個甚至幾千個。參賽者背後嘅辛酸，有方完全隻字不提，即係用孤立嚟描繪我方。但我方舉咗唔同嘅例子 ，Produce48、青春有你、星夢傳奇都同我哋講，節目為咗效果，不惜公本去人身攻擊參賽嘅年輕人，去放大年輕人嘅樣貌、身材去引起公眾嘅討論。想問有方啦。青少年处于自尊自信建立的阶段，你认为这些人身攻击、样貌身材的训练是越多越好啊，但是这些攻击不会影响到他们呢？多谢大家。46秒的，现在有1分鐘的准备时间，开始计时。叮。
好，时间够了，请反方派出代表。是咪是咪？准备好吗？讲可以啦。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啱先嘅提问，有方话咧，我哋冇顾及啲输咗嘅选手日后发展系点先。唔係先，有方你今日好鹹濕喎，就佢睇成功咯，輸咗啲都係叫失敗咩？唔係咯，今日見到啊，喺吳談律參加咗高等 rapper 二啊，首先進決賽前面止步，但係因為喺選秀節目參加完之後嘅人物喺選喺節目完咗之後都有好好嘅發展啊嘛，邊個係唔顧及選秀嘅發展啫？反而係參加咗先有更大嘅利處喎。所以今日有方你講話唔演選秀節目睇咩？睇傳統出道啊！我傳統出道好殘酷喎，我三四次機會演出之後咧，如果係冇人氣嘅話，通通俾人淘汰咯。有方你咪見到啲咁嘅局面，都講班選手係開心咧，係對佢哋好咧。所以今日咧見到，甚至咧見到話選秀節目喺節目入邊咁努力之後咧，可以得到相應回報，我就算輸咗都可以有好好嘅發展嘅時候。今日提正正鼓勵翻班青少年喎，鼓勵佢哋努力追夢啦。呢啲正面價值觀唔通唔好咩？但係我係覺得佢哋全部俾人淘汰曬先叫最好啊！多謝各位。57秒，好啦，我哋而家咧請提提評判，這個就反方呢個答嘅分數咧，正正係分子裡面第一格嘅分數，我哋係順序嘅。好啦，而家咧請反方嘅第一次台下發問，這個分數喺分子上面咧係反方嘅第二格嚟。听唔听到我讲嘢？听到嘅。好。你同样系有一分钟哦。可以。叮。有方同学就话青少年心智未成熟，好容易被其他人影响。知唔讲嘢？有方同学冇论证到。唔好意思啊。有方同学逻辑唔单止选。上次同学停一停，停一停，停停停，系啦。你嗰個聲咧好窒啊！大家都聽到有啲辛苦，可以開再開始好冇啊？再開始啊！因為聽唔到你講乜嘢啊！而家都你連我用個第二個 device， 係我驚我呢個 WiFi 有啲呢個聲。你連講十秒嘢睇下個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可以，不過你要熄咗個聲，因為有回音。如果你用呢個 device 熄咗另一個 device 嘅聲。听唔听到？系嘅，你唔好净系一秒，你讲五秒嘢啊！诶，听唔听到？试麦，试麦，试麦，试麦。系 ，OK， 而家可以嘅。咁重新计时一下，准备好可以啦。可以。有方同学就话青少年心智未成熟，好容易俾其他人影响。先唔讲有方同学冇论证到个普遍程度，例如。按照有方同学的逻辑，不单止是选秀节目，任何娱乐节目都会影响到青少年。例如我看电视剧，我看足球明星，看漫威电影，我很喜欢个男主角，我都可以买名牌给他，可以去跟踪他。那按照有方同学的逻辑，是不是所有艺人、明星、娱乐节目的出现都是对青少年弊大于利？想问一下有方同学，是不是青少年没了所有娱乐，没了展示自己才能的机会，全部回去读书才是对青少年最好的呢？多谢各位，唔该晒。40秒，而家咧我哋有一分钟嘅准备时间，开始计时。叮，时间够了，请派出代表啊，正方。
系派出主辩，系好嘅。準備好咧，就要話俾我聽可以喎。你講兩次先啦，因為你哋頭先都係幾叻嘅。你同樣係講五秒啊，你講五秒嘢，考下你即場。講五秒二。係講長啲，講長啲，等我睇下你嘅有冇問題。係在座各位大家好，五秒時間，而家咁樣講會唔會有少少叻機定還是 O？ 可唔可以？可以，因為個 internet 唔 stable， 頭先都有少少影響嘅，而家可以嘅。OK， 好。準備好就話可以啦。可以。叮。主席同在座各位大家好，首先回应翻有方同学嘅问题，唔系今日我哋要见到嘅系青少年要发多元发展嘛，所以唔可以净系读书，而同样地净系用晒所有时间嚟练习咧，都系冇多元发展噶。所以其实我哋今日咧论证辩题咧，都要睇翻选秀节目本身嘅特色啊嘛。选秀节目俾观众去决定权去投票，令到佢哋参与成分多咗，粉丝变多，疯狂粉丝都变多。有方其实冇反对过金钱私隐上面造成嘅问题，更甚者会随住选秀节目嘅收视人气高。青少年更加容易接触，就会跟随其他粉丝的行为，创造101入面万美琪吴宣仪排名相若，啲粉丝就因为咁样闹交，去诅咒吴宣仪嘅屋企人啊。青少年心智未成熟，难以分辨，咁样就可以令到自己偶像出道，反而就有机会令到自己负上法律责任。参赛者上面，吴宣仪被网友问候死咗未？呢个时候应该陪紧男人啊！参赛者正正系每日都面对紧呢啲恶意嘅评论，唔通有方都认为呢啲好？停止，多謝各位。我按不到你靜音啊，唔知點解，所以唯有不停咁同你講要停止啦。好，咁啊，而家咧到第二輪嘅台下發問啦。今次同樣係正方開始先，請派出代表。試麥，試麥，準備好講可以，可以。在座各位大家好，要清晰分析今日的辩题，就要先理解选秀节目的特征。选秀节目刻意透过以投票的形式，令观众投入度增加，选择其心仪的出道人选，但往往就是这些投票形式，令到年轻人为求追捧自己心仪的人选而抹黑其他选手，甚至于网络上和其他粉丝酿成骂战。代理过艺人维权案的北京律师朱晓蕾分析也都指出，近这两年来大量未到20岁不理性的粉丝会通过抹黑对方来提升自己喜欢的偶像，侮辱诽谤的表现非常严重，包括讲粗口、诅咒对方、改图整人哋张遗照等等。所以最后想问下游方同学啦，你认为因为选秀节目而衍生嘅呢啲骂战系有助定系有害年轻人嘅成长呢？多谢各位。好，49秒。咁而家咧，请一分钟嘅准备时间啦吓，丁。叮叮，好啦，够钟啦，请咧同学派一个代表，范方。准备好，请讲可以。可以。叮。在各位大家好，有方咧举出一啲例子，佢话咧。嗰啲選手咧喺呢啲選秀節目咧做一啲唔好嘅行為，對於呢啲嘅青少年嚟講係有害定無害？我方答你係但係咧有方咧從來冇交代過，就係到底有幾多人咧係見到呢啲選手咧講粗口啊？好似你講咁樣吸食大麻呢啲咧，跟住咧自己就走去學。如果你根本就證唔到個普遍性嘅話，呢個咧根本就唔成立。而再者嘅係咧，有方咧好矛盾嘅，佢咧話
佢話即係喺佢立場底下咧，只要咧你呢啲時間咧唔係花喺學習上面咧，呢啲就係嘥時間。但問題係咧，有啲可以睇電影啊、聽歌呢啲咧，其實都唔係有助於學習嘅。咁喺你立場底下，呢啲係咪又唔應該出現咧？只要咧呢啲青少人一心一意咧去做學習方面嘅嘢，就先至叫有利咧。反之，見到原來咧佢哋喺呢啲嘅打頭方面啦，其實咧佢哋係好樂於做呢件事，因為佢可以為自己中意嘅偶像去投票，令到佢哋可以出道啊。所以呢件事對佢哋心靈上係有利。多謝各位。57秒，好，跟住咧，请反方第二次台下发问。线位线位，听唔到。线位线位，系啦，你都听到啦。再嚟，试麦试麦，请问听唔听到？哦 ，OK， 可以嘅，准备好讲可以啦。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所讲嘅造假问题其实可以解决嘅。普朝101造假员制作人就已经被人拉咗，而且今日有方所举嘅例子都系好少数嘅中国同埋韩国例子。但其实选秀节目并唔止咁细，例如美国有全民一丁，台湾亦都有全民运动员，其他选秀节目有方同学完全冇讨论过。因此今日小有方咧系纯粹用少数同埋极端嘅例子，就尝试去论证辩题弊大于利。按照有方嘅逻辑，系咪辩论比赛入边？有少数评判乱比分，是不是就等于辩论比赛对青少年弊大于利呢？因此今天就请有方交出实际数据论证有人用很多钱和有私心犯影响偶像和恶意展示问题的普遍性。多谢各位。好，44秒，现在有一分钟准备时间，开始计时。叮，好，時間夠了，現在呢請正方派出代表。是咪？是咪？是。一副。你是一副是吧？是。好，剛才你們第一位同學是不是都是你的？還是二副啊？啊，順著開始主辯。不，是主辯。是，明白。好，準備好講可以啊。可以。丁，座位大家好，今天我们看到原来全国人大代表陈可儿跟我们说，小至10000元，大至80000元，学生呢走去借贷就是为了帮这些明星去捧红他们，去为他们做排名。所以今天青少年未赚钱就去先学洗钱，对他们是不是还有利大呢？今天吴娜发现有方是承认了所有弊处的，只不过呢这些弊处不是独特的，但有方没有反对过呢些弊处可以加剧到特质，有方都没有反对过会有商业化，但他做的事就是将这些特质通通改成对青少年很有好处，说恶意剪辑可以令到青少年有更多的知名度，但原来呢李彩政他在拣选难度歌曲高的时候被一些弱势的团员的时候令到他被大批人打，导致他的排名下降，这样呢增加了这些知名度是好定坏呢？甚至有方法跟他打头牌，这些是好事来的，因为他心灵付出好了，但是他用了这么多钱又值不值得呢？有方法不断问我们有多少人去学这些东西，有方法一个失败例子甚至一个错误例子青少年学了都嫌多，不明白为什么有方法不断要求我们有很多人学。多谢各位。好，那我首先再重复一次先，正方刚才两位的
答問的同學呢分別是主辯和一副，為什麼呢？因為這個分數可以是計入去一陣間評判考慮最佳辯論員的時候的。答問呢正方是主辯和一副，反方呢是分別哪兩個位置，可不可以講一次？剛剛反方答辯第一條是正，第一條是一副，第二條是二副。好，唔該曬。反方分別是一、二副嘅，咁評判一陣間考慮最佳辯論員咧，可以考慮埋佢哋呢啲表現嘅，因為好啦，而家我哋有一分鐘嘅時間咧做準備，跟住就會結辯開始噶啦。叮。時間夠，請反方的結辯。請反方結辯，夠鐘啦，出嚟啦。準備好講可以啊？可以。丁，在座各位大家好。縱觀全場，唔難發現有方成場咧都個準則好狹窄嘅。第一咧就淨係睇娛樂圈嘅選秀節目啦，完全係冇係忽視咗嗰啲廚藝嗰啲性嘅節目啦。第二啦，有方要講到咧紅得起先要成功。好啦，我哋個結辯嘅位置，我哋睇下選秀節目喺邊兩個層面面對青少年係大於弊嘅。第一參賽者層面。有方咧就話啦，啲青少年啊成團咪得個幾個，所以咧根本選秀節目唔可以好大眾性咁樣幫到佢哋追夢啦。但係追求夢想係咪要做個成功人士，要好紅啊，人氣好高先要達成夢想咧？就好似 MasterChef 第八季啦，有個19歲選手佢屋企好窮啊 ，Gabriel 啦，佢好窮，佢冇錢，根本就冇錢去參加啲廚藝學校。但係 Gordon 就係因為見到佢有天分，就推薦佢去讀廚藝學校，俾咗個學位佢。呢啲。就咪正正就係因為參加咗選秀節目先至得到嘅好處咯，所以我方從來都唔係話要人氣高企咧就叫做實現夢想，而係班青少年咧透過選秀節目咧可以有一啲機會令到自己實力更上一層樓啦，去突破自己，呢啲咪正正就係為青少年帶嚟嘅利處咯。然之後啦，有方成日就講咩有二點七啦，但係有方同學你完全係冇一個實質嘅數據冇交代過，有幾多係真係有證據係？節目組係惡意剪輯咧，點解唔係一個誤會呢？然後有方同學，我哋參加咗呢個節目就會同意咗節目組佢嘅剪輯啦。其實佢哋講嘢的確係由自己把口講出嚟，係真係真實發生過，所有行為都係自己做出啦。然之後有方同學咪陰謀論咯，完全係冇交代過呢個即係呢個惡意剪輯嘅普及性程度啦。然之後又話呢啲。負評啊，會帶俾青少年負面印象，影響你身心發展啦。但係我方指出過咧，作為工作人員咧，一定會有輿論機會，所以並唔係話你做明星其實你都會有啦，並唔係因為你做選秀節目而有咯。如果個青少年咧係光明正大，就會沉冤得雪啦。如果佢有錯咧，就要負責任啦。我方咧始終都係強調啦，無論真假，發生負面現象咧，都唔係因為參加咗選秀節目先會發生，而且咧青少年可以從呢啲受到大眾批評咧，可以更成熟咁去處理呢啲事件啦。第二觀眾層面啦，有方同學就同我講私生飯嘅問題啦，但係有方同學今日咪錯誤歸因咯，有方同學認證唔到點解選秀節目增加就會令到私生飯嘅情況加劇咯，有方同學都攞唔到數據出嚟啦，然之後有方同學亦都冇回應過我哋問嘅明星出現都會有私生飯，咁係咪唔應該出現明星呢個問題？有方同學又話啦，選秀節目影響學生學習啦，係浪費時間啦。但有方咧，其實去到後場咧，就一直用自己嘅立場去諗啦，佢冇諗過大眾社會青少年嘅想法啦。
有方同學是反對緊一些青少年做學習以外的事，亦都反對他們做自己喜歡的事，只要他們不是讀書就是浪費時間咩？而我方始終都是強調青少年透過觀看選秀節目的參加者學習到他們身上的正能量，然後用一些行動去支持他們欣賞的對象，這些就是正正的好處就帶給青少年咯。在座各位，以前我們一講起香港影藝事業，電影就想到林青霞、張曼玉，唱歌就想起張國榮、梅艷芳等等，他們的確是我們香港人的驕傲。但是當講多十年、二十年、三十年，我們還在討論這些的明星的時候，證明了香港是沒有了心血令大眾留意。這個僵局底下，選秀節目例如全民造星開始興起，解構了這個局面。姜濤、呂爵安、嚴明熙等因為選秀節目令到他們可以展露才華，我們聽歌的時候不再只是聽陳奕迅、容祖兒，反而我們會有蒙著嘴說我愛你、醫師生的連環不幸事件等等。選秀節目正正提供了一個門檻較低的成本，讓他們擁臨最夢，我們才有機會欣賞年輕人的作品，重視青少年的才華，告訴大家香港的娛樂圈仍然是後繼人日。多謝各位。好，反方結辯所用時間4分02秒，沒過時，無需扣分。現在請正方的結辯，同樣4分鐘時間。試麥，試麥。係。冇啦，冇啦，係，試麥，試麥。是結辯是不是？請問聽不聽到？現在應該是正方結辯，你再講多聽到的，聽到的，你可以開始的話告訴我可以啊。你是不是已經站好了？已經可以。你等陣，你站好先。是啊，是啊。你站好先，隔離的同學過一點點好不好？你逼你來，是啊。好，站好啊，OK，真的站好先啊。好了，準備好講可以啦。可以。正。主席、評判在各位大家好，隨著真人秀的興起，我們對藝人的要求越來越多，希望他們將自己生活的一面擺上台面，諸如是看他們煮食物、去旅行、玩遊戲等等。媒體彷彿就是全天候的大型監視平台，將記錄到的藝人日常表現呈現在觀眾面前。選秀節目是同樣不例外，只不過內容轉變為明星出道前的故事和篩選，藉此鼓吹青春和夢想。不過到底節目入面經過電視濾鏡下所展現的藝人到底是真實的一面，還是觀眾渴望見到的一面呢？有方覺得今天是展現他們真實的一面，因為有方覺得可以宣揚一些正面的價值觀，但有方舉到一些公益捐款的例子，但有方亦同樣沒有論證過到底有多少青少年跟隨他們這些行為，甚至有方你所針對的不是一個平台，不是選秀節目可不可以宣揚到正面意識，而只是那個人呢可以宣揚到正面意識啫。所以從來到後來不同人有好有壞，所以你口中的例子呢同樣不可以全盤呢即是以偏概全，更甚麼是你口中的例子同樣在傳統速度都會做到，為什麼我們今天一定要依靠選秀節目去做呢？有方沒有解釋過，因為今天是選秀節目這個平台加劇了整個追星文化，主面跟你說過有人甚至借上100萬去支持偶像，家庭負擔上升，有方又是不是認為這些舉動都是合理呢？所以有方剩下的質疑即是在於其他節目都可能會有這些鼓吹追星文化的問題，所以換言之有方已經承認了我方的所有弊處，有方也都不反對啊，其實其他節目都可能有這些問題，只不過今天講緊咧選秀節目，佢哋互動嘅元素正正係導一個導火線，加劇咗追星文化，令到青少年更加想捧紅明星。有方同樣冇回應過。所以第二樣嘢，有方同我方講話，青少年要有一個追夢嘅平台，俾大家可以認識。但問題在於今日選秀節目為賺錢、為節目效果，咁引起網絡罵戰，甚至造成人身攻擊，結果可能真係青少年可以成名啦。但原來透過呢種方法損害自尊、傷害佢嘅生命，是不是一個好的渠道呢？所以義父跟你講咗啦，好的方法有好多，例如拍片上社交媒體，跟翻傳統模式，明白點解一樣要靠選秀節目，甚至有方講到話，其實輸咗一樣都可以出道等等嘅例子。但明顯有方即係窮舉孤例，因為一場比賽可能十幾個勝出，甚至計埋你口中所講嘅圍珠，但其他隱沒喺比賽後連名都嗌唔出嘅生命例子咧，失敗例子咧，有方從來冇提及過，甚至喺唔同嘅情況之下，選秀節目會造假有內定效果。
所以同樣咧會賠上青少年嘅青春。但同埋有方講到話可以解決，但點解佢咧有方同樣冇論證過？所以在各位，不如一起想下一條問題：到底中國同一時間有幾多選秀節目播放緊咧？原來係同時間全國超過100部。選秀節目大行其道，取而代之嘅就係製作人不斷複製呢塊商業嘅模板，結果呼之欲出，就係一式一樣嘅選秀節目如雨後春筍般出現，形成觀眾嘅視覺疲勞。100个節目意味住10000個練習生，根本咧未認得清邊個打邊個，就要跟隨潮流追下套節目。長時間追看，只會令青少年越嚟越空虛，終日沉迷喺煲呢啲選秀節目當中，揾唔到人生嘅意義。更何況選秀節目即係複製貼上成功嘅方程式，透過訴諸群眾渴望成功嘅心理，淡化海選練習。觀眾潛移默化後，以為練習好輕鬆就可以奪得成功，因為將成功期望投放在參加者身上。而在電視上，美光燈只可以照射到練習生的其中一個面向，一個動作、一個語言在觀眾心中已經可以塑造他的性格。就話作者已死，而家根本就是藝人已死，透過後期製作刪改一個人的經驗和性格。人人都有自己的夢想，但夢想從來要經得起考驗，不是10集、20集的節目就可以總結他們的成功。但現時正正就是縮小了他們的台下十年功，所以夢想到頭來是夢想還是空想呢？多謝各位。正方結辯所用時間4分05秒，沒有過時，無需扣分。事不宜遲啦，那不如呢請譚先給一些評語先啦，麻煩你。麻煩你，主席。咁就咁嘅，我谂咧，我系比完分之后咧，我有个明显嘅正负嘅，咁然之后咧，我系调整咗啲分数嘅，即系喺嗰个分差度调整咧，就系调整将个分差收窄，因为我觉得我比完个分之后个分差都几大嘅，咁我系属于嗰啲比较早期就做辩论评判嗰啲人，咁所以就。會 tend to 將我個勝負嗰個諗法咧，就將佢放大個分數度。咁所以 at the end， 我發覺我的分數係都比我想象中個 gap 大，咁所以就收翻窄。咁但係對個勝負係冇影響嘅。咁其中一個點解我個分數會俾得比較，即係當初第一個打嘅分會比較多嘅原因咧，就係我都發覺今日咧，大家問嘅問題同埋答嘅問題係。個技巧是挺差的。首先問的問題呢，那個問題的 setting 呢，我覺得是很多，如果用排球屬於很多叉燒位的。即是譬如說正方問反方，為什麼中國會禁大那些選秀節目啊？那反方就出來答咯，他做錯了他不應該咯，那你就答這個問題咯。如果反方又不是這樣答，那問題是。那跟住然後即係好多我哋如果俗語嚟講係叫一啲主線嘅問題，或者一啲冇乜功課嘅問題，咁啊好難俾高分定，甚至會俾好低分嘅。咁答亦都一樣啦。今日都出現咗幾條問題，如果你睇愛將分子咧，嗰、那個答嘅分數咧係都幾低下嘅，即係去到中下，甚至即係佢分上品、中品、下品，我甚至俾到有啲係下品嘅，即係得1至3分嘅啫。咁嗰啲咧就真係代表我個 judgement 咧就係你冇答到條問題，因為其實今日啲問題咧。咁多條問題，無論係台上定台下發問嗰條問題嘅 tag 咧，我都係清晰嘅。而清晰嘅情況之下咧，你作為答官咧，你有責任去起碼話到俾個評判聽，我係答緊或者答咗嗰條問題。咁今日係有好多問題係做唔到，即係當然而家呢一個年代嘅評同學咧就好興講一段稿，扮自己係副辯，然之後先至問問題 ，which 我覺得係 OK 嘅。但我主要評分咧，我都係評你問嗰條問題夠唔夠攻擊力。答嗰個人咧，我亦都係評佢有冇答緊嗰條問題，因為嗰條分數咧係台下發問同埋台上答嘅答案。咁我一定係要主要係俾你嗰個發問同埋嗰個答案。咁如果你係答嘅一啲佢都唔係問緊嗰條問題，譬如頭先嗰條問點解中國唔 cancel， 點解中國唔取消，點解中國會 ban 曬所有18歲留下嘅人去參加呢啲比賽？咁但係你個答案係冇觸及到呢樣嘢嘅時候咧？咁我係覺得你係呢一條係有啲評述一條問又問得低分，答又答得仲低分嘅喺我獎品之上係咁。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我唔知啦，即係我作為評判，我覺得我咁多年都會係咁俾分。咁我向兩家分享啦。第二樣嘢咧，今日做得唔好嘅地方咧係嗰啲描述或者嗰啲用語，因為
都是一場九點鐘開始的比賽，那你都期望一個星期六早上九點鐘起床的人都不會太過精神，還有在那個網上可能都會有一些消息啦，所以今天是出了很多再加上我自己本身就不是一個很娛樂圈的，即是我頂多我知道香港全民造星和姜濤和 Mira， 你說那些韓國啊大陸那些噏你噏嗰啲嘢咧，除咗防彈少年團之外咧，我一個都唔知你噏緊啲乜嘢嘅，嗰啲咁樣嘅偶像啊，或者嗰啲團，咁唔緊要，我聽唔到你個名，我唔緊要。但係你嗰啲一啲同對於論述係好有關係嘅名詞咧，今日都用好多我覺得係 jargon 嘅嘢嘅，係咪私心化？我想問，我到而家都我都唔知係咪成日講嗰三字係咪即係我好有私心嗰個私心，我到而家都唔 get 嗱，兩邊都有講呢個 term。咁係咪私心化？即我理解就係話，哦，因為你選秀節目咧，就係你去擁嗰個睇住佢成長嘅，同埋我會投票幫到佢去贏嘅，所以咧我就對於嗰個人嗰個成長同埋勝出咧係有一個 ownership。咁係咪叫私心化？即我到而家都唔知係邊個私邊個心，係咪我話 assume 係私心化啦？咁跟住有個叫咩打頭啊？咩打頭派啊？哇！你講乜嘢啊，大佬？我真係我唔知你想。即我唔知你講啲咩咧。第一集我就唔會俾到高分你啦，詞風我一定扣啦。然之後我就要鼓勵，我就要用我嘅智慧或者用我嘅經驗去鼓勵嗰、那個詞語嗰、那個意思係點樣啦？即我估打頭係意思係咪即係買即上網投票即係點啊？即係八十去十點鐘開始就上去就十點鐘就勁戚跟住開十個 IP 咁去投佢十票咪嗰啲啊？定係買飛？我唔知，我到而家都唔係太知你 exactly 係啲乜嘢。咁呢個係好差嘅對於一個辯論員，因為你打得辯論 suppose 你喺間學校入邊都應該係講嘢比較叻或者先識嘅人啦。咁如果你喺一啲準備咗嘅稿件咧，你都係講唔到俾一個suppose 冇做過 research 嘅評判。我不是一個做 research 評判，你不要期望我會做完 research 先來做評判，我是我帶著一個我很無知的心，我是 expect 你去講明一些東西給我聽的。如果你一條這麼簡單這麼生活化的辯題都講不明白我講什麼呢，那其實就不是很合格的，老實說我覺得那個就是表現。第三樣東西呢，就是今天大家都講了兩邊都有的，很老實說我覺得兩邊都 proof 不到他們的立場的，一個是弊大於利，一個是利大於弊。咁咧，兩邊都會鬧對面嗰啲係孤立，然之後兩邊都會鬧對面咧嗰啲咧係冇普遍性。但係佢哋自己本身有冇去努力咁去 prove 咗個普遍性咧？我覺得兩邊都做唔到嘅。今場講咗好多，我覺得係即係譬如話一方話另外一方話，喂你冇 prove 你嗰啲係冇普遍性嘅，你冇數據性。嗱，你 prove 呢啲嘢。呢啲辯題，你得三樣嘢去做嘅啫，真係有個調查話幾多人因為睇完呢啲 show 而荒廢學業，幾多個參加咗嘅人因為參加咗之後心理變態甚至自殺，嗱一係有個數據，一係你有個權威話心理學家啊乜，一係就事例，你冇第四樣嘢，即係跟住就著 presentation 啦，你係啲來去啲三四個版本啫，你冇第五六樣嘢噶啦，我相信，咁你。是难的，因为你如果是容易或者明显就不是一条辩题，即是因为两边有得拗的。但是你有没有尝试努力过去做这件事？我就觉得两边呢明显地我比赢那边是好一点的做这件事，即是有努力过，起码都讲到一些数字出来。我不觉得是输水，但是他都叫做努力过，即是我内容对我内容分是比得落多一点。咁但係如果兩邊睇都冇乜話太過好明顯去做到呢樣嘢，而係咁話對面係嘅，你辯論即係話對面做得唔好噶啦。咁但係喂，你嗰啲嘢啊，你會有 backfire 噶嘛？你講嘢自己你都做唔到嘅，然之後就話人做唔到。咁呢個我喺我嘅分子咧，即係我 suppose 係一張白紙啫。咁但係我對於你嗰方面，你之前嘅辯員講嘢，我都有個 judgment 噶嘛。而我覺得你都冇做到嘅，然之後你行出嚟話對面冇做到咧，咁我係會俾咗嗰個基本嘅攻擊分你，但係對於你，我一定係唔會一個高分，即係你自己都係食翻自己嘅所謂攻擊。我俾講另一個即係成場比賽呢一個位，我幾深刻嘅位咧，就係阿反方接線就行出嚟第一句就話人哋今日淨係講歌手講娛樂圈，就冇講到其他嘢，即係又話咩廚師嗰樣嘢。
咁係嘅，因為你先稿件入面又跟住落嚟就講唔知阿 Gordon 唔知乜嘢，我都唔知講乜嘢。但即係個個上邊叫 Gordon 咧，就俾咗啲錢俾唔知邊個就去讀廚藝啦。咁你嘅稿件係有廚藝，咁所以你就話人哋咧就淨係講歌星就唔講其他 non 唱歌 non 娛樂圈嘅嘢。咁但係你嗰邊都好似冇乜喎，即係你自己之前嗰三個邊都好似冇乜喎。咁你係咪 sell？ 你係咪 team kill？ 你咪殺翻自己人咧？即係呢啲位我係會。唔一定係會 mark 低同埋會俾低會俾低啲分嚟嘅，咁就係啦。即係唔好意思，即係嗰個評語係因為一直講啲好，你哋做得唔好嘅嘢，所以好似有啲即係 harsh 咁。咁我講住咁多先啦。咁但係我覺得就希望都可以俾到一啲印象俾大家，有啲咩地方做好啲啦。唔該曬。好，唔該曬，譚生。我哋而家咧到阿潘 Sir 俾啲意見大家。唔該曬。好，唔該你。好啊，首先好多謝蔡偉邀請啦，同埋都見到兩邊同學都好努力去有盡力去做好呢一場辯論嘅咁樣。咁啊，首先就我真係我可以好同意啱啱譚生嘅嗰啲嘅即係評價，尤其是第二樣啦，即係有啲嘅詞語，即係我本身係教通識嘅，有啲嘅詞語咧，即係我明白咧，可能係關於個人成長嗰啲咧，你哋有好多課嘅。但是你不可以 expect 那些考官是知道的，即是老實說，即是我都叫後生，你看我的樣子就知道，但是有些不是的，你出到去考場那些，可能很多其實例如通識科很多老師本身，雖然下年即接下來就沒有了，但是很多老師其實都是一些可能上一年紀或者有回上一教育，有回上一教育資歷的，他不會理解那些 terms 是什麼的。咁例如私生飯呢個 terms， 咁我都好彩，我都會明啦。我都係其實近呢兩年啲同學話翻我知，我先明嘅。咁有冇啲好啲嘅詞語咧？例如你話病態粉絲咁會唔會好啲咧？或者大家會唔會易接受到咧？嚇咁同埋就算我講病態粉絲啫，我眼中嘅病態粉絲同你眼中嘅病態粉絲係唔同噶嘛？咁係咪又要嗰度解釋下咧？例如可能我覺得啊。我其實使曬啲錢已經叫病態粉絲，有啲人話唔係嘅，其實我使曬啲錢好閒啫嘛。我要跟裝嗰啲先係病態粉絲嘅。咁你呢度要解釋清楚啦，即係另外嗰啲咩即係可能你嗰啲 fans 啊，貨金俾其他人，然後要佢哋幫手投票。咁我覺得呢啲 terms 你係要解釋清楚嘅。即係我聽得出你哋嘗試，你哋其實你哋兩隊咧都明白大家講緊啲咩，但係可能你要體諒一下即係其他。即或者可能你哋以為自己聽得明白對方講咩，可能其實你哋自己嘅理解有啲唔同嘅。咁呢度其實你哋可以花少少時間去，即可能喺主辯嘅時候花少少時間解釋一下啦，或者叫做你互相即講一下講咁樣啦，係啦。咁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我都同意嘅就係咧尤其是我都有特登 mark 低咧，就係喺第一次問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即正方問嗰條問題咧係反方完全冇答到嘅，就係話。政府點解唔會禁？即係佢講到就係政府，即係中國政府會禁啲青少年參加一啲嘅選秀節目。問翻你點解？咁啊，但係反方係冇回答到嘅，冇回答到嘅。咁其實回答嘅方法都唔係冇嘅。咁你可以話喂，其實一樣又係啲鼓勵啦，可能淨係中國大陸政府，同埋或者佢唔俾人去參加啫，冇話俾人睇啊嘛，係咪？咁呢個題目佢冇話選秀節目對青少年影響，佢唔係話參加選秀節目啊嘛，佢係話。你不要從一個觀眾的角度、受眾的角度去看，這裡其實你們可以那裡來講或者那裡來回應，但是你們不單止你們是回應不到，還有甚至是沒有回應的意識，所以這裡很同意剛剛第一位評判，所以我特意都抹低了，是不是？還有第三件事就是我 feel 到是我覺得反方有一點被人拖出來打，是不是？即是尤其是政方不斷在追擊你，就是說哇青少年心智不成熟，所以參加這些或者叫看這些節目就領嘢了，即會損害我們的個人成長，會浪費時間，還有你第二個正方第二個論點，即第一個論點就是浪費時間，第二就是會利益為先的，所以就會引起一些負面的輿論，令到青少年改變了自己，然後反方就很被動地防守回應。但是其實我覺得反可以主動一點，就是說其實你看到是青少年是些不好的事，我覺得不是，你覺得青少年心智不成熟，但我覺得喂看完這些節目，其實青少年怎樣有批判思維的嘛，你有創新思維的嘛，你自己有分析思考能力的嘛，甚至就算這些節目有不好都好了，其實青少年可以透過看完這些節目，然後可能你可能講多一點，就是說同朋輩的互相交流，或者同師長的討論，同親子的討論，然後知道原來有些這麼不好的東西，接著我
即係當呢啲係反面教材，然後慢慢就知道啊，原來啲咩係啱，咩啲係唔啱。咁其實呢個你都可以咁樣去展示或者咁樣推論嘅。同埋我覺得反覆可以講多啲，即係你嘗試喺主辯嘅時候講到兩樣嘢啦。第一就係有一個正面嘅價值觀可能灌輸到俾啲人嘅。咁啊，因為參加呢啲偶像嘅活動啦，咁我唔記得係咪主辯咧？其實主辯我係即係反方主辯，我都俾即係一開始我係俾幾好分嘅，因為你講到話啊，有個心理學家好似講過就係話啊，原來咧追蹤一啲偶像，即係佢留意一啲偶像咧，其實係會定立一啲榜樣嘅，令到你有個目標嘅咁樣。其實呢個我覺得幾件 impressive 嘅，即係OK 喎呢個。跟住第二個論點就係話參加呢啲比賽其實係一個追夢嘅機會，俾你一展所長發揮多元發展咁樣。咁但係你哋呢一度係即係你個。反方嗰個主辯嗰個立論係清晰嘅，咁但係之後好似冇再特別去回應過呢樣嘢，冇再加以闡釋啦，反而就係即係前面正方不斷咁打你嘅時候，你就即係齋回應、齋防守、齋防守。其實你可以講一啲更加多嘅例子啊，或者同埋仲有一樣嘢都要就係回應翻第一位評判咧，就係講即係好多好認同就係咧，真係唯有去到結辯嘅時候，我先聽到一啲唔係淨係追星嘅節目咯。其實有很多的嘛，你 Gordon Ramsay 那些你最後先講，跟住體育那裡其實又是一些選手節目嘅，即我覺得那些就真的很健康啦，體育冇得不健康啦，但係你係壓到最後先講，其實呢些如果你喺反方一副二副的時候早啲拎出嚟，其實係對方可能是講不到嘢嘅，或者變咗做對方回應不到啦。咁但係你哋冇選擇到咁做啦，反而就是一些很被動的回應，很被動的好被動的反擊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度就有少少，我覺得遺憾嘅，係啦。咁同埋咧，正方啱啱有個之前我冇聽錯有個攻擊話，好似就係話哇代價好大啦，咁啊有好多即係贏嘅例子係少數，咁啊輸嘅例子咧，咁輸咗嗰啲人點咧？咁樣其實佢啲好慘啊嗰啲成，咁其實即係我聽得出大家都應該好留意呢個香港嘅樂壇啦，咁其實。有冇啲即係輸咗，然後都出到名，或者原來輸咗，然後都揾到自己價值嘅咧，係有嘅喎。OK， 你有 Mira， 咁你都有 Era 噶嘛 ？Era 嘅定位本身就係一班 loser， 但係唔係喎，佢哋呢一班 loser 揾到自己價值，而呢啲價值原來又係選秀節目俾咗佢嘅。咁佢唔單止影響到佢哋參賽者本身啦，其實嗰四個人咧本身都唔係青少年，嗰四個都30歲噶啦。但係影響到你哋先，其實影響到噶嘛，就會俾你哋覺得係，就算我得個高字嚇193冇乜，即係可能冇乜才華嗰啲成嘅，我肥嘅，我肥仔嚟嘅，跟住我樣似8兩斤嘅，好樣衰嘅，但係唔緊要，只要我揾到自己嘅才華，我揾到自己啊，例如我係有幽默感嘅，然後我感染到其他人嘅，我有正能量嘅。咁其實都係一啲對青少年好嘅影響，對受眾嚟講好嘅影響。但係你哋係即係冇去特別去講到啦嚇，即係就係俾政府壓住嚟打。即係你上次講一啲疆圖啊呢一啲嘅例子，但係其實好容易就會俾人 judge 係孤立咯。因為其實難聽啲講咧，呢個題目你好難用一個好科學化嘅手段去講對青少年影響，因為青少年影響係啲好心理學嘅嘢嚟噶嘛。你冇得好科學化咁啊，其實咧有90% 嘅。人都是受到呢個負面影響，我哋冇可能咁樣做。咁所以其實大家都係砌一啲孤立，其實大家都係互相攻擊一啲孤立。咁既然大家都係講孤立嘅時候，可唔可以講啲廣闊啲嘅嘢？唔好淨係講即係追星，就算講追星都淨係講啲即係姜圖嗰啲。咁我會聽得有啲厭悶咯嚇。即係雖然我都唔係唔追姜圖，即係你明唔明啊？係啦，咁樣啦。咁啊，所以仲有冇特別嘢可以講咧？係啦，所以其實我覺得反方其實可以用到的東西可以有更加多，但是你們沒有用到，所以這裡我就覺得遺憾一點。還有政府我也有個疑問的，是尤其是二副那裡，我覺得有個比喻，我覺得是不是二副呢？一副那裡我覺得個比喻有點奇怪的，就是說有些選秀節目有些壞的內容這樣，然後你那個比喻是說在印度，然後我穿得比較裸露，然後被人強姦，我聯繫不到啊，是可能我領悟能力低，但我聯繫不到這個比喻和你那個論證有什麼關係，是不單止沒有令到個受眾那個觀眾是容易理解，反而是多了一個問號，你在這裡做什麼，是就是問這個問題的時候，你用這個比喻的時候，你那個邏輯在哪裡，我不是很 get 到，是的，所以我建議就是正方就算，可能你嘗試用一些比喻去形象化去解釋，但是似乎這個比喻就無效了，我覺得咁啊，系啦，咁所以就係呢一度咯嚇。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大家咧雖然都有講到話對青少年有啲咩影響，咁可能我因為教通識啦，所以我會預期同學咧用多啲用自尊嗰個角度去諗嘅，即係點樣，即係會例如參加呢啲節目，跟住可能我係讀書唔叻嘅，但係因為我真係歌唱。
我唱歌叻喎，跟住我揾到自己能力感啊，你可唔可以咁樣去展示咧？即係呢啲就係叫清楚嘅展示。咁啊，比較遺憾我就係冇聽到呢一啲啦。咁所以其實兩邊我覺得可以做得即係更加好，咁但係就未做到咁樣咯。系啦，咁啊，不过唔紧要，下次继续努力啦。系啊，都即系大家，我都睇得出大家有做功课嘅，系啦。不过就可能临场发挥嗰度要再好啲咁样啦，系啦。好啦，咁啊，多谢晒，跟住好，唔该晒潘 Sir， 冇错，大家可以下场努力噶吓，因为而家第五 round 啫，仲有两 round 嘅，咁啊，仲要计分添，所以唔担心。我最后咧，略略讲下我嘅谂法啦。其实我好同意两位咧系之前嘅评判咧佢嘅意见嘅。我本身咧系沟通顾问嚟嘅，咁我觉得咧沟通最重要嘅第一样嘢咧就系你要了解你嘅听众观众系乜嘢人。咁呢方面咧，我觉得过去一啲时间咧辩论嘅同学咧通常都唔理嘅。即自己覺得有咩啱咧就講嘅啦。咁但係喺呢一條嘅題目裡面咧，我會覺得係更加重要嘅。嗱，我哋咧，我亦都係籌委之一啦。我哋專登咧設立一個評判名冊咧，裡面有一啲問題咧係專登設立落去嘅。例如評判有冇啲乜嘢特別嘅 preference， 例如佢會緊張內容啊、緊張邏輯啊、緊張反駁啊。咁尤其是喺一條咧呢一條題目裡面講真咧，我會覺得你哋係應該要有一個心理嘅預算咧，評判對於你哋某啲字眼唔識係正常嘅。始終咧我哋相差咗一啲年紀，係唔係？咁你哋追緊嘅星咧，你唔可以 expect 喺第二個即係領域嘅朋友係一定會理解嘅。以師生範為例咧，頭先即係兩位評判都有講啦。其實師生範咧，作為一個追韓劇嘅韓劇迷，即係我嚟講咧，我都係呢一年啊，先至知道原來師生範咧，唔單止係講緊 fans 或者 die hard fans， 而係講緊一啲咧好瘋狂行為嘅 fans， 即係已經係去到行為騷擾啊、惡性去破壞啊、其他嘅 fans 行為咁樣樣。咁我會覺得，如果你純粹係拋呢一個字眼出嚟，而冇去好好 elaborate 個意思咧，本身唔係咁理想嘅。咁呢度我想即係同大家分享翻，即係回應翻之前兩位評判啦。咁我覺得今日咧呢一場比賽，其實兩隊的表現呢多多少少有突顯到一些比較 general 常見的辯論員的問題。第一呢就是這一場比賽呢是變成一場泥沼的，我相信大家都會同意啦，很難呢是決出勝負的。我後來看一下分子呢，其實大家的分數都三位評判的分數都不是真的相差那麼遠的。但是這件事是我比較覺得有啲出奇嘅，因為我其實覺得喺呢條題目裡面咧，正方嘅處理係難啲嘅，理由係咧佢一定要支持弊大於利，佢係冇其他嘅立場嘅。相反咧，正方可以行嘅立場咧，相對係比較多嘅。但係到最尾咧，我都唔知道究竟反方係支持緊利大於弊啊，利弊難以比較啊，呢啲係 conditional 嘅 ，it depends on 你係乜嘢人啦、啊，定係一個乜嘢嘅立場咧？第二咧就係選秀節目，好似頭先兩位評判講咧，其實係好闊噶。咁我會覺得咧，兩方咧都只係講咗一啲好好個別嘅例子，嚇講嚟講去都嗰幾個，似乎咧就唔係真係對選秀節目認識好多啦。首先咧，我就算當你講明星嗰啲都好啦，本地嘅選秀節目冇人提過《全民造星》，冇人提過《星夢傳奇》，呢兩個係本地最 hit 嘅，而且亦都攞好多嘅例子作為你哋唔知點解我冇聽到你哋有講，可能你哋冇睇啦嚇。咁但係你哋冇睇啫，你網絡輿論上面有好多呢兩個節目嘅新聞，多到不得了嘅。花姐講過大量嘅嘢，李克勤講過大量嘅嘢，咁點解你哋冇用到咧？第二咧就係、是、選秀節目，除咗選星之外咧，你哋只係睇咗地獄廚房 Gordon Ramsay 嗰、那個，其實咧仲有好多類型嘅，一個更加長遠嘅咧，例如全美一丁、全英一丁、全個歐洲都一丁，咁佢哋每一個國家咧都有一個叫做乜乜乜 Ghost Talent 嘅節目，裡面亦都唔係淨係唱歌噶，有人玩雜耍嘅，有小朋友咧帶埋爸爸出嚟咧係即係做唔同類型嘅前衞嘅表演嘅。咁喺英國嗰度咧，有啲人咧就走去cupcake 咧，即係 cupcake 嘅比賽咧，本身都係一個比賽嚟嘅。就算 Master Chef 咧，都有 Master Chef Junior 嘅其實。咁呢一個本來咧喺反方嘅角度嚟到講咧，係可以好好咁樣發揮嘅。因為今日其實咧，反方只要行到一個位，證明正方冇一個凌駕性嘅弊處。咁其實咧，你哋可以行嘅位置已經好好多噶啦。咁但係好可惜咧，到最後反方咧，淨係不停咁樣去數有利處，但係你冇 further elaborate 話俾我知有利處又如何，同呢條題目嘅相關地方去到邊，同比較嚟講個關係去到邊度，同你哋站方反方嚟講又有咩關係咧？
嚇。調翻轉頭咧，正方今日我亦都覺得失望嘅。點解咧？因為呢條題目係弊大於利，唔係淨係有弊處。我幾乎冇聽過，唔係幾乎，我應該係冇聽過你哋講任何嘅利處。即係連最簡單承認咧，選秀節目係可以俾人一展所長，係一個發揮嘅舞台。其實你認咗係唔會輸嘅。冇一條題目咧係得弊處同埋利處嘅。如果有嘅話咧，嗰條辯題應該要俾人 ban 咗佢嘅。啊、所以而且事實上呢、我會覺得在整個過程裡面呢，你的比較是要公平的嘛。所以我也都覺得正方今天其實側埋一邊，也都沒有任何凌駕的標準，只是很濕碎地說一些論點。但是呢，不知道是好彩還是不好彩，他的對手呢也都沒有在他反方的立場裡面呢去、即是追住同學，追住正方 corner 佢，你答我點解你講緊嘅弊處係凌駕嘅，係必然存在嘅，係唔會消失嘅，一定好嚴重，嚴重過我講嘅所有利處噶啦。你冇咗呢一步，咁你就冇做到你反方嘅角色啦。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利弊比較咧，同學真係要咧花翻啲心機咯。第三咧就係、是、有啲可惜咧，就係、是、正方反方咧定咗落嚟嘅嗰個標準同埋論點咧，我會見到一副二副結辯全部都唔 follow 嘅，兩隊都係。咁其實我最初咧會中意將第一位辯論員叫開辯嘅，咁但後屘我都會理解點解會叫主辯啦，因為第一份稿咧係決定你成場嘅論線，你哋係一條 team 嚟嘅。主辯開咗嘅位咧，佢嘅標準啦、佢嘅論點啦、佢嘅格局啦 ，suppose 咧係俾一副二副結辯咧去 elaborate 同埋去 echo 嘅。咁但係今日咧，兩隊嘅同學咧都係各自打自己崗位啫，嚇、啊、就並唔係咧係真係 echo 緊你自己嘅開辯同學嘅論線，亦都冇去例如某程度咧講翻。之前同學用緊乜嘢嘅字眼，我完全聽唔到呢種咁嘅連貫。咁呢件事喺反方度咧，可能會嚴重少少，因為你哋直情轉埋拉添啦，後屘有少少嚇。咁、啊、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裡面就未必係咁理想啦。最後咧我就講一樣嘢啦，就係、是、講多兩樣啊。尾二嗰樣咧就係 presentation， 有部分同學太快太惡啦，直情咧。快到一個地步，你要明白呢個係 internet 嚟噶，有啲聲咧其實係聽唔到嘅，咁所以咧就會出現一個情況，當你喺 internet 仲要好快嘅時候咧，我有時候會好辛苦啊，聽你講嘢聽得。咁另外咧，頭先評判有提到嗰個印度嘅例子啦，嗱，大家呢個咧就真係 sense 問題啊嚇，你。印度女性咧係被侵犯咧，係一個非常嚴重嘅情況嚟嘅，唔好輕易攞出嚟做比喻。而且咧，我個人認為咧，女仔咧就唔好隨時將強姦呢個字講出口，咁啊可以斯文少少，例如被侵犯啊諸如此類，咁會唔會好啲咧？尤其是講嘅同學本身咧都幾惡下喎個聲氣，咁啊唔係咁 pleasant 啦嚇。呢個咧就經驗問題，真係最後啦。這條是一條很應該對你們來說貼地的題目，應該是你們很 enjoy 的題目，應該是你們可以天花龍鳳、我可以想像你們坐在一起喝珍珠奶茶都會吹水講很久的題目、但是可惜呢，這個題目的那種便利呢對你們來說沒有反映在你們辯場表現，你們好像很認真地去討論這兩件事、也都完全即給我的感覺呢就太認真了。其實這條題目是可以討論得親民一些，例子 elaborate 得多一點，令大家整體的感覺呢可能講聽起上來 會親切一些。 After all， 辯論除了是一個即說服的過程呢，其實也是一個很重要的 presentation 的過程來的。 style 呢在一個比賽裡面都是重要的，你因應你那個站方有一個角色，那個角色呢是有一個 style。 這裡呢我希望還有兩輪啦，大家都可以在跟著落嚟咧，睇下呢方面有冇得可以再改進下啦。咁好啦，去到呢度咧，咁就多謝大家，我講咗好耐添。頭先請問潘 Sir OK 嘛？我俾你嗰個分數，喺個 chat 嗰度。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宣布賽果咯。先係宣布咧係最佳辯論員嘅，今場嘅最佳辯論員咧係正方一副天主教崇德英文書院張婉靜同學嘅。至于今日的赛果是这样，选秀节目对青少年影响弊大于利，正方天主教崇德英文书院，反方保血会上智英文书院，赛果是3-0，正方天主教崇德英文书院胜出。